準備好啦，好 ready。唔知有少少緊 testing 張。 testing。yo，料還料冇揾手料。 Hello， Hello， 喂，仲有咩硬核電單車啊 Hello，大家好係啊，大家好，又講下電又見面啦單車啦，係啦，又見面啦，講下電單車啦。好啊。咁樣，好，我哋直入正題啦。我哋講咗第一段片，你有冇睇過啊？呢段片 Sorry，我要睇一睇先。係啦，我呢度睇唔睇到啊？哦，我冇睇過喎。係咩？咁我冇睇過睇下咯，係睇下先。睇下先。而家直播緊嘅定係咪？係啊，睇緊㗎，大家應該好多人睇過㗎啦呢段片，呢個係攝車啦。攝車啦，係啦，跟住咧，冇啊，跟住好似上咗新聞㗎，哎呀，我唔記得 cap 翻個新聞出嚟先，即佢係跟住攝得都幾好喎。其實攝得技術上係唔錯嘅，技術上係呢個我諗翻起，我以前都係咁攝嘅。係係啊。總之就唔知邊呢度係間邊度嚟㗎？紅隧口咯，我都係啊。係啊，係啊，紅隧就係要咁攝㗎啦。係合理，OK 係好，咁啊大致上係啊攝到嚟呢度咯，係啊。咁又有咩講？有冇啲乜特別？即係啲人咧就話咩趕住去咩啊？投胎啊，係啊，類似啊，翻屋企啊類似呢啲啊。咁又嗱，我講咗我嘅睇法先，係有啲快嘅，我覺得。攝得有啲，OK 嘅快，OK 嘅。最主要係即係點講咧？你其他駕駛者唔知會俾佢嚇親啫，因為因為播唔到聲啊，應該係一波都丙到好行下㗎都，咁就有少少快咯。係同埋如果你真係話要挑剔，技術上係冇嘢可以挑剔嘅，講真。技術上係可以再快啲嘅。哇屌，OK，跟住啲細節上就係睇下，唉屌可能驚嚇親人咯，即係好多人唔慣噶嘛，可能。跟住又可能去到最尾影線嗰度又有少少唔係幾禮貌咯。哦，即係騎影線咁樣。係啦，咁樣。但係其實咧就我係挑剔呢啲嘢嘅啫。係。咁但係你話攝車咧就我諗應該都冇得好挑剔㗎啦，係嘛？都唔會點挑剔㗎啦，攝車。攝車啊，其實咁你如果你可能話即係公正啲話咩法例上啊攝車啊，呢個我以前有同啲朋友討論過嘅，因為咧佢就話啊，究竟攝車得唔得嘅？係攝車可唔可以？以你認知啊，阿 K 嗱，香港就冇寫嘅，香港冇寫話得定唔得嘅，即係冇一條明文規定得定唔得。我之前討論過，我唔知而家有冇改變啦。其實運輸署入邊應該有一條指引，係大概係咁寫。因為我全部唔記得我哋之前因為同啲 friend 討論過，嗰個指引就係話，當前面有阻塞嘅時候，跟住就可能電單車就如果喺安全情況下係可以喺佢哋中間去切線啊，或者爬頭咁樣嘅。大家可以上網揾下，因為我唔記得條例係點啊，大概個意思係咁樣嘅。運輸署有寫嘅，咁運輸署呢，就其實應該唔代表法例嚟嘅，因為佢只係一個指引，係啊，一個指引，咁就有咁樣寫過嘅。但係出事嘅時候呢，當然就唔好攞呢條嚟拗啦，即係大家唔好揸住呢條嚟拗啦。咁其實出事嘅時候就出事啦，咁就係咁樣咯。OK，因為我之前呢就睇過外國。佢就有個又係指引嚟嘅，應該唔係法例嚟嘅。佢就係某個車速即係擠塞啦，即係可能啲車行緊30公里每小時個時速，咁你就可以用一個特定，我唔記得可能20公里，佢都有個數㗎，即係都可以超速㗎。即係咁咪都可以攝車？係啊，都可以攝車。即係如果你超過咗佢話俾你知個指引個速度咧，都係可以俾人周嘅。哦，即係攝車要有速度上限。係啦，冇錯。同埋佢就係，譬如普通行人路咧，你唔可以喺左邊攝咯。正常啊。即係挨住行人路嗰邊。咁因為譬如可能啲私家車，你唔知佢幾時開門，就懟到你噶嘛。咁啊，大家都係咯咁樣咯。明白。大致上就係咁，但係香港好似係得可能得個運輸署指引咯。即係佢就冇個法例係話你一定唔可以攝車嘅。哇！攝車你講起我都記得，以前好細個嗰陣時返跑馬地 Pizza Hut 嘅，我都係喺西九龍過去跑馬地 Pizza Hut 返工嘅。咁 Pizza Hut 返工梗係做車手啦，即係做送外賣啦，即係送餅啦。跟住嗰陣時呢個係有衍生到兩個故事，就住頭先嗰個攝車嗰陣時，我揸架卡瓦636嘅。我應該個速度都同佢差唔多，或者
可以快少少。其實我有見過幾架㗎，有一架 SR400 都快嘅，係跟住有一架10R，當然係講緊我嗰陣時過海翻工嘅年代啦。有架10R都幾快嘅，係攝車啦，係啦咁樣，咁就因為而家紅隧我哋嗰陣時要收費㗎嘛。係。都講埋一個，即係我哋攝車啊，哇！嗰陣時可以10分鐘就過到海㗎啦。係啊，可以㗎。係啊，俾埋錢㗎啦，係啊。跟住但係以前仲收費緊嗰陣時候，就最好就攝完就喺雪糕筒之前就吸翻入去，就即係禮物俾個5，跟住就俾錢走，係啦，咁啊禮貌啲啊！呢個係其一啦。而第二就住其實攝車我自己認為啊都危險嘅，就算喺市區路段，因為我曾經亦都係做緊 Pizza Hut 嘅時候揸架偉士嘅2衝。喺洛克道附近嗰啲橋底位啊，嗰啲橋底位係咪洛克道附近係咪好多近告士打道中間係咪有啲嗰啲街咧？係咪啲橋底位嗰啲橫街細巷嘅？應該係啊，係啊，因為我少行嗰邊，我銅鑼灣過去噶嘛。跟住我送餅周圍去啦。咁我哋就通常咁啊，攝車啦。跟住咧好衰唔衰咧？嗰次咧就前面塞車，跟住我就喺。其實佢得一條線嘅啫，咁我喺架車嘅左手邊攝，即係近行人路嗰邊攝，跟住呢，嗰條係雙黃嚟嘅，跟住一攝到去呢，跟住個乘客位一開門有碰撞嘅，一開門我就直撞咗埋到乘客門度，係啊，跟住人冇事喎，因為佢乘客門嗰個寶馬嚟嘅，係啊，跟住乘客門一開嘅時候，咁直撞其實你知道道門係其實係有啲 buffer 噶嘛，即係你直撞 boom 咁樣就撞咗，我人完全冇事。因為你知道偉士嘅 Pixie 200咧，你係縮翻隻腳喺個盾後邊噶嘛，你就可以揸住一個大盾衝落去一個大象嗰度咁樣咯，即係埲牆咁樣 boom 咁樣有個 buffer。咁樣跟住都唔知邊個對邊個錯嗰陣時，咁我就話你打俾經理啦，係啊，因為你都知大佬我打工有冇報警啊？嗰次冇報警啊，我打俾經理，跟住話叫我哋私了啦，跟住最尾架偉士係偷咗嘅。哇屌！係啊，因為我哋嗰陣時做外賣，我哋係正式員工嚟噶嘛，你最多可以賠300蚊嘅啫，係啊，咁我叫經理搞，跟住佢話自己搞掂，咁我咪揸翻架車翻去咯。跟住我哋都唔知邊個對邊個錯㗎，咁話大家各自好似話傾好各自處理自己架車嘅維修咁樣啦，跟住揸翻去，跟住嗰時仲係健力保養嘅，我唔知而家係咪啊？唔知你知唔知嗰陣時以我認知就係健力係保養晒全部 Pizza， 可唔可以開名嘅？其實我哋做播客可以唔可以咪瞄咗佢 Pizza Pizza 喂是但啦，跟住嗰日全部差唔多嗰陣時，我到可能10年前度都係健力保養嘅車嚟嘅，即係保養晒佢哋自己公司嘅車咁樣。跟住我見你話要偷嗰架車，偷啊！原來 PX200 我都有份偷過一架。OK。啲文物啊，留唔翻落嚟就因為你啊，係啊，咁呢個都幾有趣，分享下。紅隧因為我都翻咗幾年噶嘛，紅隧係嗰陣時係仲有停低俾錢嘅，停低俾錢。咁你通常屌啲阿姐咧，咁你咪俾錢咪俾錢咯。係，佢唔會同你講嘢噶嘛，正常。係，但係我唔知有冇印象，大家有冇印象咧？有一個姐姐特別好禮貌嘅。我就係佢咩路路亨通啊，咩出入平安啊，咁樣同我講咗一紮嘢噶嘛。有一次我應該都好初期噶，我仲揸緊架 Ninja 250，跟住咧咁我俾完錢，我俾佢嚇親啊！佢無啦啦同我講嘢咧，跟住我望住佢啦，跟住我辣親腳啊，死口。係啊，俾佢嚇親啊嗰次。係啊。就係咁咯，竟然咁樣咩？係我因為平時咧係你唔出聲噶嘛，一係都八達通，一係俾現金噶啦，咁俾完咪走咯。咁跟住，但係嗰次就係佢好有禮貌。咁搞到我就嚇親。係啊。好。之後就你會認到有邊啲人嘅，咁你大約有啊，有陣時都有啲靚女嘅，其實都有啊。我記得好似有一個咯。有靚女嘅，係收錢嗰啲。係你都會認得，係啊，一個咯，好似。所以呢段片你話攝車都唔好出事咯，即係。祝大家平安咯。係嗱，係咯，因為其實咧，點解攝車呢樣嘢會特登攞出嚟講咧？其實外國咧有
有 so call 有啲研究啦，即係英國乜都研究一餐噶嘛。係，即係佢又話咩有咩研究有咩研究。所以放翻大我哋個樣。我放大咗噶啦。OK，跟住咧就其實咧佢哋覺得咧，其實攝車咧某程度咧係比你跟車行安全嘅。你明唔明啊？因為你唔知幾時候，你譬如揸私家係啦，就係最驚咧就係俾人三文治。哦，嗰個而家都可以講一講。其實可能我哋揸電單車，除咗你唔攝車之外，揸電單車保障自己就係你睇下你處身一個乜嘢嘅速度，同埋你將會停車嘅時候咧，你係應該要控制後邊車嘅車速嘅。係，即係當大家一個小貼士咁樣啦，即係唔係話佢喺後邊撞埋嚟，撞尾嗰個係唔啱，但係條命係會痛噶嘛，條命係自己噶嘛，你可以用幾個手段嚟控制後邊嘅車速嘅，係啊，例如你望遠啲都係一個手段嚟嘅，你覺得前邊即係邊幾個車位合理啲，特登拖慢少少後邊嘅車速咁樣，你其實係保障自己。係冇錯，同埋有啲挑機燈噶嘛，你知唔知邊啲挑機燈啊？pass 燈，向前嘅啫喎。唔係挑機燈咧，係你有冇見過啲私家車咧改裝咗之後，佢一踩迫力咧，佢個 relay 咧會閃，之後長著㗎嘛。我知改裝廠都有嘅 TST 改裝廠，但係我就冇改嘅，我手動咯。係手動咁樣應該都有啲幫助嘅，都有嘅。同埋我習慣咧，如果真係停車見唔到後邊有車咧，我係。就算我唔攝上去，即係有陣時未必有位攝到上去噶嘛，即係譬如可能停燈位，我會舉架車埋一邊咯。即係起碼我如果架車後邊架車真係冇收到撞埋嚟，咁我都係向住一個空嘅空間飛出去吧。哦，呢個我哋可以延伸到有一個電單車即係咁樣嘅保障自己嘅技巧。係。我遲啲使唔使可以開個 topic？ 好啊。係啊，因為仲有好多即係。你電單車唔係行正中間線噶嘛，其實應該行左4/3或者右4/3，即係總之行翻太行嗰度啦，或者私家車行過嘅線啊嗰啲咁樣，同埋嗰啲技巧仔，我哋呢個 topic 組織下先，呢個 topic 但係組織下會容易啲。係跟住我就嗱行紅隧，你有冇感想啊？你行咗幾耐紅隧啊？你 total 即係恆常地行，恆常地咁滯㗎啦。我諗應該可能幾年前持續行咗2-3年咯。OK， 咁我就係早幾年就係持續行咗6年到啦。都唔短時間啦。係。咁我有個 conclusion 嘅，即係我斗膽喺度講一句啦。因為依家咧，佢網上面就係好多人周話，喂，屌你電單車攝嚟攝去，你啲捐車啦，跟住就覺得好唔啱，好唔正確呢件事。但係我覺得唔係嘅。係。咁斗膽講一句咧，就係話。你哋行紅隧，其實點解咁塞？其實好多係啲私家車嚟噶嘛，即係一條友又走去揸私家車。咁你就梗係塞車冇所謂啦。咁你擺到明就係你有冷氣啊嘛，唔使日曬雨淋啊嘛。咁你揸得架車去紅隧預咗塞車嘅，咁即係代表你有時間啦。咁你唔可以 expect 揸電單車都係咁樣對待個時間噶嘛。同埋我哋係真係唔舒服噶嘛，又曬又熱咁樣咯。即係就係，所以我覺得你有你嘅睇法，但係你唔可以一嚟就話電單車攝車係唔啱咯。即係你要根據翻嗰個情況，你去批判啲電單車嘅，係啦咁樣。我就冇諗呢個啱唔啱嗰啲，我覺得即係可能大家讓一讓咯。係啊，讓一讓。同埋有陣時咧，都你會 feel 到嘅，有啲人咧，佢會讓你㗎。係啊。係啊，即係呢啲真係讓你人性扭歪少少瞓頭啊，或者冇錯，係啊，都有㗎，好多㗎，係啊，係咯。因為你大家都有揸私家車啊嘛。有嘅。其實我揸私家車，你電單車攝咪攝咯，因為你揸到咁上下年資，或者你會理解到道路上嘅人點樣用嗰條路㗎嘛。係啊，咁你有陣時佢啲收窄線咧，紅隧嗰啲收窄線咧。你其實頂住佢都冇用㗎，可能下一個位佢都係可以過翻，即係捐翻喺你前邊嘅。咁你其實係因應自己想要嘅速度啊，大家讓下或者唔阻住大家，咪 OK 咯。其實係嘅，即係大家譬如我唔知啊，有陣時咧 cut 啲即係出啲讓線咁樣咧，或者唔係讓線，佢有啲路咧咪小路入翻條主要幹道咧，佢係虛線嚟嘅。係。其實係最理想係好似拉鏈咁樣。
呢度入完一架，左邊即係例如油麻地左右有一上面啦架，咁咁樣其實係最有效㗎。係即係但係有啲撚樣就係要我喺條正線嗰度，我就係督住前面個車頭咯，就係唔俾你燒入嚟咯。所以咪有黃格出現咯。黃格有啲黃格就係禁止你喺個讓路位度停車啊嘛。佢唔係啊，即係咧嗱，應該我哋譬如行麗橋行到，我明啊，我明係啦嗰啲位咯，即係收窄位應該左出一架右出一架，你讓一架出咁樣咁樣係最理想咯，係最理想嘅。但係咁人當然避免不會自私㗎啦，我都可能有陣時都會嘅，但係我要睇因應我嗰日趕唔趕時間，或者係嗰樣嘢係咪合理咁樣咯？係啊係啊，明白嘅明白嘅，唔緊要啦，大家多啲忍讓啦。係啊係啊，讓下咯，又同埋佢嗰啲螺旋柱、回旋柱咧，佢依家咪有分嘅螺旋同回旋，跟住佢你係有啲係你行得啱晒，即係譬如你第三個外圈撚係啦，外圈撚你係行得啱晒嘅，但係個社會咁樣唔係最有效嘅運作咯。即係你講道理，我唔敢講有冇效，因為我都係外圈撚嚟嘅。哦，但係外圈撚咧，我就其實你大概會你知道去邊噶嘛？即係例如你第二個路口出，第一個路口出，我就做外圈撚咯。或者第三，或者好多係我第三四個圈咧，有陣時都做外圈撚嘅，因為我趕時間。OK，係啊，我盡量避免影響到其他人啦，我就快少少，或者我快少少處理任何嘢啦。明白。係啊 OK， 好啊，我都會有機會做嘅，但係正常效率就因人而異啦。我覺得你都有你自己做法嘅，攝車無罪，唔讓車都無罪㗎，係咪先？都啱，即係係啊，唔緊要啦，諗下啦，大家係咯，讓下咯，諗下啦，咁樣啦。咁我哋第二單嘅咯喎，呢單係咪講完㗎啦？講完。OK，好，第二單又係講啲眼嘢啊，又睇香港新聞啦。好，呢個我哋講晒嗰啲近排個風雲先啊，笑看風雲嗰啲叫咩風雲？呢啲風波，笑看風波。哦，笑看風雲，乜都好啦。嗱，咁又呢單嘢啦，東朗14輛電單車狂飆，係咪標誌嚟㗎？呢個係狂飆。OK，警懷疑非法改裝購車，騎士被揭拍片炫耀咁樣。被揭拍飛車片炫耀，係啦，類似啦咁樣啦，咁但係咧都唔係想講召集車友埋對贈乞兒，係啦，屌嗱，我其實咧呢單新聞有趣嘅位咧就勾車成日都有噶啦，出車就俾人勾車，我覺得都奇怪嘅，係啦，奇唔奇怪啊？即係俾人周勾車啊？勾車唔奇怪咯，而家。都係嘅，係啊，唔奇怪。如果係依家呢個語境係上新聞就一時時咯。OK，嗱咁咧，我想講咧嗰樣嘢就係，因為咧佢係話呢個係喺東朗嗰度咧俾人投訴噶，係跟住入到去個爛泥灣咧就俾人截嘅呢班，係啦，呢度哦，即係特登，即係投訴，梗係特登係啦，我揾唔翻添。係啦，總之係有人投訴嘅呢單嘢喺東朗投訴，咁然後就俾人去到某個位就俾人截低啦。咁我就唔明，有班人揸快車，當啦，有冇聽過有人會喺條路度投訴啊？有，其實有嘅，即刻報警嘅，因為我自己冇聽過，因為所以我覺得有少少你大山都會㗎，以前。大山 Okay. 清水灣，大山就啲村底嗰啲嘢應該可能即係嘈啊嘛，即係我覺得最主要係響聲嘅。跟住清水灣東朗應該唔係響聲。東朗側邊都有人住噶嘛，即係都有。嘈嘈嘅咧，我真係唔知喎。可能西九龍你咪3號幹線都有機會噶嘛，係啊，即係或者係。舊新清水灣道隔離係啲紀律宿舍啊嘛，都有投訴。我聽過啫，即係呢啲係聽過。你個問題係有冇聽過有冇投訴啊？我聽過係。OK，好，我聽過。明白。OK，好。咁跟住咧就係，因為我覺得呢單新聞咧怪個位係咧，佢後邊半 part 咧係揾呢個鐵騎士被揭拍片炫耀啊，即係佢有半篇咧。都係主重佢米㗎，係主重，因為我唔明，即係點解咧？咁你譬如你有人飛車咁捉勾車啊，捉飛車咁咪捉飛車咯。但係你點解有必要用半篇
即係黐咁多相就係喺度周呢條友飛軌咧？我唔好奇啫，你有冇覺得係咩原因？佢咪引起你好奇咯。OK， 所以啲新聞佬都係咁樣嘅。OK， 係啊，嗱，因為咧我自己咧就戇鳩啲嘅，我自己戇鳩啲，我就會覺得，因為我會留意到有班人咧係仇電單車噶嘛，絕對有啊，即係有班人係 hater 中無處不在噶嘛，係啦，咁就我之前同你講嗰啲話你起頭嗰啲，你唔係好介意噶嘛？唔介意，我冇，咁我都係想講基本嘢啦，即係想講下呢個叫咩咧？即係呢個點解呢樣嘢係點解嘅？點解啊？我覺得佢點解會咁唔中意？係咯，點解會周佢？或者可能真係嗱，我新聞內文我冇乜點睇啊。佢標貼就飛車片炫耀，我拍得片我就係預咗俾人睇㗎啦。係合理，係啊。跟住召集車友埋堆贈乞衣，咁我有一個 group，咁我哋着翻同一個衫，即係好似我係 Alpenstar 嘅忠實 fans，我着 Alpenstar 贈送我。咁嗰啲德吉利車會出車，係出車佢咪係咯。不過佢冇送嘅可能，我唔知啊。佢買嘅，即係佢依家係周佢贈乞衣，即係我唔明點解有少少奇怪咯。召集車友埋堆贈乞衣，係啦。咁 Ducati 嗰啲咪佢唔係可能唔係贈啊，嗰啲唔係送啊，可能都有送嘅。可能我都送好多嘢俾我都隨時可能。你係嗰啲咯，俾人贈乞衣係啊，你係俾人埋堆嗰啲咯。係啊。咁嘅，咁我又斗膽講一句啦，即係我自己覺得啦。咩人咁唔中意人揸電單車咧？其實大原因得一個嘅啫。就係有不幸嘅童年。唔係，就係佢身邊啲人唔中意佢揸電單車，唔俾佢揸咯。係。咁然後佢冇得揸，咁佢見到你班人喺度飛飛嚟啊，又拍片啊，又出車啊，你咁開心，就係唔中意你咁開心。係啊。會唔會係咁樣咧？我覺得香港人會咯，因為我諗唔到其他咩理由啊。我如果理性啲嘅理由咧，就係佢覺得你嘈咯。我都係嘅，係覺得你嘈咯。有啲電單車都係係理性啲嘅理由就覺得你嘈。我當我攝車，跟住咧有啲人咧係會扭埋嚟你嗰邊唔俾你攝噶嘛。係佢就咁我嗰條都唔係改裝喉嚟嘅，即係我有試過，我唔係改裝喉啊。咁我慢慢攝上嚟，點解你要都要？因為嗰啲人，我覺得會係佢得唔到嘅嘢，亦都唔想俾你得到。好喺香港人嘅處境嚟講，好合理嘅，即係真人富貴厭人窮，真人開心厭人愁。OK， 哇 ，OK， 掂喎呢個係好文采係嘛？總之就係咁樣嘅，真人開心厭人愁。咁嗱，我唯獨是咧，咁即係 OK，我覺得啦，我幾開心啊！諗極都係，都應該有身邊啲人俾你揸電單車，所以你先咁樣嘅。發泄翻去個對象，我覺得我諗有其中一個原因啦，但係可能因為我唔識佢噶嘛，即係投訴嗰個，我覺得理性啲嘅嘈啦。第二你憎佢或者個01記者主重佢咪，我諗佢就係揾嘢嚟報嘅啫，係啊，揾嘢嚟報嘅啫。如果你真係亦都有個講法，就係好似頭先我哋咁樣講，可能就係唔想你玩得咁開心。OK，我就揾啲嘢搞你，明白。香港我梗係明啦，香港好多人係中意搞小動作咯，係啊，即係或者你大家開心唔好咩？係咪先？嗱，如果我啱啱個推斷啦，即係屋企有身邊人唔中意你揸電單車，跟住你覺得好抑壓嘅，咁我有少少方法嘅，有少少方法，咁喺度講啦。咁啊，其實咧離不開應該都係阿爸阿媽嘅啫，或者老婆女朋友嘅啫。唔俾你揸電單車，即係你個 friend 唔會唔俾你揸電單車，跟住你走去唔揸噶嘛？你明唔明啊？即係我會估計得呢兩大類嗰個排位嚟計，有咁嘅力度，除咗你個父母、屋企人之後，就係另外一半，冇錯，先有咁嘅相近嘅權力去令到你揸唔到電單車。係啊，冇錯。咁嗱，如果第一類嘅，咁就係都冇啦，咁大個人嘅，其實我覺得。係邊咁係？其實我覺得你揸電單車人咧，你會不惜一切去考個牌咁樣嘅，即係最基本噶啦。即係你好中意一件事，其實我都係
你屋企人有冇俾你揸㗎？唔俾㗎，我都係自己我都係考唔俾揸。個頭盔唔知有1年半載係未喺屋企出現過㗎啦，呢啲梗㗎啦，即係你，但係你中意啊嘛，鬼唔知危險咩？即係我就係我考牌啫嘛，我都冇話揸，咁我咪考咗牌先咯。咁我屋企可以，咁我頭盔就喺屋企出現咗啦。哦，係啊，我考牌啫嘛。通常屋企人都唔係好中意嘅，好少屋企人，除非你阿爸阿媽嗰啲都有揸啦。係啊，而家可能呢個年代會好啲，但係我覺得你覺得佢哋真係會咩？即係真係中意電單車嗰啲，真係會阿爸阿媽唔俾考啊，另一半唔俾考就唔去考。咁嗱，我覺得呢個少少，我覺得好少。我覺得有嘅喎，我覺得有，但係我覺得唔多係嘛？唔多，我覺得幾多喎，反而我覺得4個轆唔中意2個轆就多。係啊，喺我嘅體感上面就係咩？即係4個轆，因為揸私家車嘅未好大部分，當然有啲係4個轆牌私家車牌同電單車牌都有啦，但係4個轆有啲係我諗佢代步向啊、家庭向啊，佢未必有2個轆牌嘅，嗰啲就會多啲。係啊，我覺得佢哋4個轆都幾受，即係4個轆受2個轆，4個轆或者其他道路使用者就受單車咁樣咯，即係係啊。我覺得咁樣都係唔係幾健康，唔係幾健康。係啊，你單車你有踩過單車，你又知咩㗎啦？唉，你話好人同衰人都係觀點角度嘅。我同埋嗱單車咧，我覺得冇得淨係賴晒單車嘅。單車你踩單車其實都係好爽嘅一件事嚟㗎嘛，都爽嘅。咁但係問題香港嘅道路設計就係好似冇乜單車空間。老實講，即係譬如你踩入鹿頸咁。嗰條路雙程嘅啫，嗰陣時都會話佢咩阻住啊，或者剩啊嗰啲咯。嗰啲我都唔係好識講。我覺得係點講呢？即係你總係會有空間大家就到噶嘛。係。即係我覺得大家唔係成日搬啲法例啊，搬啲條文啊，搬啲道德啊，搬啲出嚟。係真。其實講真，你讓佢咪得咯，或者佢讓你，其實件事就已經冇問題存在。有啲衝突咧，我睇過咧。我唔係話，我淨係咁啱講呢件事啫。係啦，啲單車都踩得幾出嘅。係。有啲咯。有啲踩得幾出，同埋但因為我冇踩開單車咧，我唔知係咪一定要？之前都有幾單㗎，即係啲單車咩小巴啊，係啊，即係爬頭啊，或者落客啊，咁你咪小巴同佢有一個，咁嗰陣時就係出咗問題啦，你就要釐清邊個係有罪咁樣啦，係啊，咁我哋新聞都係報呢啲有罪，你 guilty。係啊，你叫唔叫啲？唔緊要啦，呢啲真係，大家就下啦，就下咯，讓下咯，玩啫嘛，同埋好多嘢都玩啫嘛。冇錯啦，係啊。喂，跟住因為我諗住咧，啱啱咧係構成一個對立面嘅，即係講嗰個阿爸阿媽或者女朋友、老婆唔中意。咁啊嗱，我講埋先啦，就係咧，如果阿爸阿媽咧，咁冇啦，嗰個你阿爸阿媽，咁你就 behave 咯，即係做好啲咯，即係你可能考到噶啦，但係你唔好俾佢感覺到你係一個好中意飛車嘅，或者唔好咁講，你俾佢感覺到你唔係真係會亂嚟嘅。我覺得應該都係跟住咧點講咧，古古惑惑咁買咗部車咪揸一排咯，揸一排跟住就唔記得㗎啦。其實係都係嘅。我諗呢個如果本身屋企人冇揸電單車嘅話，你有冇揸電單車？佢唔明咁多啊嘛，係啊，唔明咁多啊嘛。咁我就覺得。慢慢傾咯，呢個係咯，示範俾佢睇咯。我揸咗幾個月都冇嘢啊，我又唔係揸快車，我純粹代步啫嘛。係啊，跟住你可能咩理性？我譬如我屋企，我行去地鐵站呢度都10分鐘啦，但係我揸電單車10分鐘去到邊度，即係咁樣講咯，傾咯。咁嗰個阿爸阿媽係啊，安全啲咯。即係佢嗰個，即係嗰個嘢就係你安全啲玩就唔出事，或者小心啲玩唔出事，咁你用時間嚟證明到，咁可能有啲着數啦，係啦，冇錯咯，咁樣係啦，咁樣嗱，老婆女朋友個 part 啊，係咁咧，我自己諗到嘅有一個 easy way， 一個 hard way 嘅。我使唔使估啊？你想估 easy way？你想估 easy， 可唔可以估 hard way 先啊？我估
我嗰個黑威點樣黑威？即係難嗰個有兩個方法。我諗都係同父母嗰 part 一樣咯，用時間嚟咁磨佢咯，磨佢或者用方法會係啊磨佢咯。Easy way 咪換咗個女朋友。哇屌，同我諗嘅一模一樣。因為咧之前咧 Facebook 我有見過嘅，哇咩男朋友或者女朋友啊，佢唔俾我揸電單車啊，老公老婆唔俾揸電單車啊，咁點算啊？我成日都好有衝動想留言，咪飛咗佢咯。係啊，其實如果你照計排位嘅話，就係你想邊樣嘢係你想做多啲啫嘛。嗯，係啊，係啊，係。咁梗係冇話，咁冇話唔係咁嗱。你講真，你可能老婆老公另外一半揸電單車，你唔俾，跟住你同佢離婚嘅，依個就有得講。我覺得即係嗰個，即係你依家係被動嘅。我都好想你假設下，即係你依家講個 case 係你老婆想揸電單車，男女朋友嚟講咧，我覺得係值得飛嘅。即係我個人意見，我個人意見係值得飛嘅。如果電單車嚟嘅，男女朋友係值得飛嘅。但係如果老公老婆嚟講咧，我諗你選擇 hard way 會係啦，冇錯。我啱啱正想補充翻就係，喂，依家有兩個方法。我哋講到嘅 easy way 唔係逼你用個 easy way。當然你都可以用 easy way 嘅。如果你有老公老婆，但係你想用 easy way 嘅話，隨時歡迎聯絡我哋，我哋即刻封煙你。睇個後續結果係會唔會係真係開心？喂，但係你啱啱講嗰個有趣喎，你啱啱講嗰個話咩？如果男女朋友係值得飛。我覺得係點解啊？點解？即係我覺得，男女朋友喺呢個年代，我覺得係同換車係冇乜分別。係咩？即係換車嘅話，即係個價值觀或者係換車冇分別咯。係啊，換男女朋友同換車一樣快，好廉價喎！你講係啊，講到好廉價，係啊，我唔係咁諗。反而你有個牌，或者可能未來繼續揸電單車係嗰個人生嘅救贖嚟喎，可能係係嗰個係會高於男女朋友嗰個關係，係啊。但係未去，但係我覺得可能未去到或者睇齊係兩公婆或者一個家庭嘅關係。係 OK，所以我咁排位就係咁樣就你超出咗我嘅想像啫。即係我諗多咗，我初頭諗係，喂，你呢啲揸電單車，我自己覺得好小事嘅，呢啲咁小事嘅價值觀都傾唔埋欄咧，我覺得就即係代表好多嘢應該都好難傾得埋欄。你覺得呢？我覺得講個感覺咯，係你可能戀愛，你買一架車，即係買第一架車好似初戀咁咯。即係個感覺類似啦，嗱，你其實你初戀咁樣買一架車係初戀，你換車嘅時候同換男女朋友咪一樣，即係嗰個嘢都幾同等，但係你中意架車多啲喎，所以換咗個女朋友好似會簡單 easy way 啊嘛，頭先嗰個 easy mode 啊嘛，easy way 啊嘛，就係咁樣咯。但係你去到一個家庭或者可能兩公婆咁樣，有一個即係有個山盟海誓啦，有個基礎喺度，即係又或者有個你共同嘅目標嘅話，咁你想揸車啫嘛？個女朋友唔俾你揸，或者男朋友唔俾你揸，換咗佢咯，換咗俾你揸。哇，係啊，呢個係 easy way。係啊，嗰個咁你架車唔好揸，你咪換咗架車佢咯。係啊，即係一樣簡單。係啊，但係前提，我覺得你對個電單車嘅感覺，就係可能有第一架車嘅時候，好似初戀咁興奮，或者甜絲絲，或者會得閒好中意落去摸下佢啊，捽下佢啊咁樣。喂，咁嗰個感覺嚟噶嘛？有人可能中意電單車多過男女性嘅關係噶嘛，係咪先？有㗎，我都有啊。即係有人為咗揸電單車，唔拍拖咪唔拍拖咯。我都合理。即係好似你中意睇動漫啊、打機啊咁樣，唔拍拖咪唔拍拖咯，有乜所謂嘅？即係愛好嚟㗎嘛。你呢個人係你識嘅，所以好多人都係咁啦。好多人都係咁，但係係咪大部分啦都係覺得係值得？嗱，佢通常咧，即係可能你好似你中意打機咁樣講。嗱，你識咗個男女朋友嘅時候，即係識咗另外一半嘅時候，佢會消失咗喺呢個打機圈或者可能打波嘅，會消失噶嘛？健身都係咁樣，可能健身啊，係啊，佢會消失噶嘛？因為佢男女朋友對於佢仲重要過佢嗰樣愛好啊嘛。係啦，如果男女朋友唔俾佢攀石，唔俾佢行山，唔俾佢潛水嘅話，換咗個女朋友一樣，電單車咪一樣。唔係，但係我想問嗰啲咧，問嗰樣嘢係咧，你識嗰啲人，佢有冇覺得佢捨棄咗個男朋友或者女朋友？但係電單車帶俾佢嘅咧係夠 cover 佢捨棄男女朋友嗰 part 先。有冇聽佢哋講翻？有冇 cover？但係我覺得係
冇即係佢唔會同佢講 cover 嘅，但係你會理解到佢中意嗰樣嘢，其實佢有冇另外一樣嘢都冇乜所謂咯。係啊，你唔係話因為你冇咗呢樣嘢，你先要揾嘢 cover 佢噶嘛？即係其實佢根本就係中意電單車或者中意就係健身嘅話，即係證明我內心係極之空虛咯。你明唔明啊？即係我問得出呢個問題，試解釋啊！冇，即係我覺得如果你冇一樣嘢，一定就要揾嘢去擠佢啊嘛。係啊，哇！屌呢個腦洞大開喎。係啊，即係唔需要㗎，其實係唔需要㗎。你嗰個係啊，唔需要喎。係啊。佢唔係為咗冇咗佢先存在噶嘛？係，我明白。係啊，你唔係為咗冇佢先，佢可以同時間存在，同時間咁愛，或者同時間一樣，淨係愛一樣嘢都得。如果淨係愛一樣嘢都可以，係你中意自己一個人，唔揸電單車，唔健身，唔咩，就係望住部電腦都可以。OK， 係啊，係啊，而唔係因為冇嗰樣嘢，所以我要愛呢樣嘢。思考下呢個值得思考下，係。OK 喎，真係唔錯唔錯，幾好幾好。咁跟住就。好，我哋下一個啦。好，我哋又喺網大家唔好飛車啊！係唔好飛車，要飛就小心啲啦，小心啲啦。係啊，總之大家諗多啲。好，跟住咧就係呢個係有一個喺 Flash 嗰度見到個 post，哎呀出咗人哋個名添，應該唔緊要㗎係嘛？之後刪咗佢咯。之後 OK，你揾個鼠標遮咗佢先啊，而家定係咪啊？唔使咯，我遮咗佢啦，到時。好。OK，嗱咁跟住咧，我又喺度見到一個。post 啊，4天前咁啊，其實都係個應該係女孩子嚟嘅，佢就係想話唔要單缸車，個座位要低少少，依家嗰架咧800mm，咁又想 upgrade 或者轉 cat 咁樣啦，唔要水冷車 ，cruiser 或者 cafe 都得。女仔揸 cruiser 真心型，佢話佢依家揸緊咧 CB300R，我估佢係女仔嚟嘅應該。跟住咧，佢話好似冇咩選擇，要求多多。咁但係其實咧，我唔係諗住幫佢揀車嘅。我啱啱都同你傾過啦。喂，應該好少聽人講咧，話揀車唔要水冷喎，即係佢指到明話唔要水冷。我覺得呢樣嘢少少都幾特別喎。首先可能要反入去先，即係佢女仔佢知道都幾多嘢喎。係啊，我覺得佢知道都幾多嘢。係咯，即係我唔係話即係女仔或男仔會知道多嘢啲，但係普遍即係可能。即係對住車啦，少啲係啊，少啲嘅嘢啦，少啲啦。跟住要風冷車，同埋佢知道佢個座位800嘅話，佢都我覺得呢個緊要嘅，因為譬如唔夠高，因為嗱佢話佢依家揸緊 CB300R 嘛，我覺得 CB300R 入門車嚟講咧算高嘅。普遍而家新款街車都高嘅，Honda 車會矮少少。係咩？但係 Honda 車會矮少少。我覺得應該係睇車款咯。但係我覺得 CB300 如果800嚟講，如果Yamaha 155都800幾㗎啦，已經。嚇係咩？係啊，800幾㗎啦。係啊，你可能R6嗰啲先係900度，係嘛？900度係啊。但係卡華車偏低嘅喎。卡華車唔係嗰啲引擎都偏低嘅。係。引擎偏低。做到咁矮嘅。係啊，做幾多啊？幾多度啊？唔知啊，因為我一對數字咧，我唔係好記得嘅。等陣先 ，Ninja 400啦。Ninja 400就算160爭幾 cm 都750咯，係啊，750算低㗎啦。Ninja 咁你即係21300、400都係差唔多高嘅應該。係咯。係啊，反而Yamaha車高啲。Yamaha 車啊，睇下先。Yamaha 車高啲。MT-03啦，揾價。係啊。03。MT-03 780咯，都係。係咪都係780啊？高30。Ninja 400 750。係啊，高30，跟住高30個30mm 一寸到咯，係啊，係啊，佢點解佢要揾？你有冇啲睇法啊？哦，首先要讚佢啦，讚佢，佢都有做功課啊，有做功課同埋知道自己問緊啲咩，係，即係佢揸 cruiser，真心型唔型啊？你覺得女仔揸 cruiser 啊？因為我好個人咧比較務實少少。我諗到如果我揸 cruiser 出去泊車咧，就算泊骨位啊，或者泊啲鬼鼠位咧，佢好闊啊，太長咯。腳踏啊，個腳踏伸出嚟長啊，所以我自己暫時啊，應該唔係好會考慮 cruiser。哦，我係中意街車爬雞。但係 cruiser 我覺得細 cruiser 都喺香港都適合揸嘅。其實而家好 popular 嘅就係 Rebel 咯 ，Rebel 250，佢喺下邊咧有講㗎。係
佢仲有部叫 Eliminator 卡華嗰架 EL500，其實嗰部我覺得嗰部 OK 啊 ，OK 嗰部，我覺得 Rebel 咧重啲嘅。如果你 Cruiser， 如果你 W650或者888嗰啲算唔算咧？佢嗰隻唔算 Cruiser， 唔算，都算街車，但係佢揸落咧好，佢係好咩喎？係英式街車。係咯，即係好平下個。佢有幾個 spec 嘅，佢有款軚咧係特別高啲嘅。係咯。係啊，佢坐落去係真係似架 Cruiser。係啊，但係佢應該唔係 Cruiser 咯。係啊，卡食咯嗰啲叫。卡食咯。係啊，但係都幾咩㗎？我覺得幾有型喎嗰啲。型啊！我嗰陣時買架 KTM 咧喺度諗緊㗎，究竟買架 KTM OK 啊，我覺得都。定係買架，因為 W650咧就W88係咩嚟㗎喎？風冷嚟㗎。風冷360度 crank 啊嘛。係啊。跟住風冷，但係88咧就行 I 嘅，650就行級嘅。嗰陣時我諗緊究竟買架 KTM 好啊，定係買架 W650之後爆改。W650爆改，我想改 tracker 樣啊，即係改翻做菠蘿胎高軚把。tracker 改，咦？我哋咪離咗話題啊？冇所謂嘅。tracker 樣點解用 W650嚟改咧 ？tracker 用爬雞嚟改會，因為我覺得 W650我中意嗰部車咯，因為我中意嗰部車嗰款咯，因為 W650好似行筷子嘅，唔係行 cam 牙嘅。cam 啊，直接行 cam 啊，係啊，佢係點講咧？佢係一條係筷子，但係佢唔係卡話嗰隻，係啊，佢係轉佢啊嘛，係啊，即係散齒，用散齒轉佢，係啊，哇！呢個都有趣㗎，係有趣嘅，特別正啊，有趣咁樣，係啊，我覺得所以我中意嗰部車嘅，用散齒好啊，都係啊，散齒其實襟嚼啲嘅，係啊，齒傳動有可能有90幾傳動效率咯，係啊。散齒號咁咯，我中意架 W650都，下邊都有位師兄講啊 W88，呢個咯，係呢個咯，係啦咁咯，咁但係我就想講咧，即係最主要係研究下呢個水，因為我見佢提唔要水冷咧，我覺得好特別，好特別，我都覺得點樣即係佢講得出，你冇講話一定要風油冷或者水冷還好，係啊，佢直情係唔要水冷。你估咧？你估點解佢唔要水冷？我覺得佢唔要水冷，而佢知道嘅話，佢會覺得我唔係要一個。首先，我唔係要一個性能比較高、效率比較高嘅車，同埋唔想孭咁多嘢，或者係唔想多一範嘢要顧慮，或者闊啲，或者重量。即係佢有嘢唔想要喎，係啊，而佢明白呢個道理喎，係啊，所以我覺得都好合理嘅。而佢如果去風冷嚟講呢，都係好多時都係瞄單缸係啊，或者啱啱我哋上次講嗰啲咯 W230 咯，係啊W230上次講過，係啊 W230。跟住我覺得嗱，我估佢唔要水冷，有冇直二係冇水冷㗎？咪 W650咯 ，W650係咯，直二冇水冷。如果 W650冇水冷，但係嗰部車係重嘅，係嗰部車重啊都重咯，係啊。如果你冇水都冇唔算重噶啦。如果你又孭埋水冷，又闊啲，又唔知咩喺邊，佢特登唔要佢好出色啊！呢個係啊，出色嘅。但係我就估啦，我簡單啲啫，純粹少咗嘢架車。少咗嘢咯，窩啲咯，可能窩啲啊，又唔使即係你女仔又要整車好煩嘅。但係咧，如果有條友同我講，譬如佢要一部窩啲嘅車咧，我唔會突然之間諗起呢架車係冇水冷嘅，即係倒翻轉頭諗啊，我都唔醒起呢架車係因為佢係油冷，所以架車簡單啲。你明唔明？即係倒翻轉頭諗，我都唔會第一下醒起，因為呢架車冇水冷，所以望落去窩啲咯。係啊，水冷窩啲，我冇喎，窩啲嘅話，我冇佢咁多要求，佢係啊，佢諗到呢樣嘢都成。唔係，我覺得都勁嘅，有做功課。咁我哋直接，因為我覺得今日想講下，就講水冷咯，就講水冷、油冷，可以啊，講一講咯，係啦，講一講咯，講一講。如果因應佢呢個。咁其實佢唔要水冷嘅話，其實佢孭少咗水箱啦，孭少即係水箱個散熱片啦，孭少咗有機會有孭少咗風扇啦，同埋個燃燒室同埋盤頂
機器入邊個水通路就冇咁擠迫啊，係啊，佢就多啲空間可以做其他嘢，或者個妥善率會高啲。OK， 係啦，冇錯。因為同埋咧，我睇咗另一段片，佢又講咧，原來全個世界嘅電單車總和有一半係風冷，有一半係水冷嘅。哦，咁因為就如果我哋淨係睇香港，譬如可能睇新車咁啦，你唔會覺得係咁噶嘛？即係你會覺得90%係水冷車，1%係風冷。所以香港好多高性能嘅車。係啊，冇錯。咁樣嗱，點解佢個統計數字係咁樣嚟嘅咧？因為咧，全世界最大嘅電單車 market， 你知係咩喺邊啊？咩啊？全世界最大嘅電單車 market 喺邊？即係個量嚟講。量嚟講啊，我覺得唔係歐洲就美洲喎。唔啱喎，即係講緊其實就係印度咯。印度佢係一年咧係20個 million， 好似總之好乸多啦。2000萬係2000萬部電單車。咁佢哋最好賣嗰部我唔記得咗叫咩名。咩打 boo boo 嗰啲啊，係咪？咩 boo？ 佢個名好易讀㗎咋，但係佢係咩 boo boo 嗰啲，咪收購咗唔知巴扎唔係巴扎，係咪巴扎？唔係，好似係巴扎，係咪巴扎？好似收購咗係唔知巴扎，唔知收購咗邊間？但係佢嗰部車好似即係佢最賣得嗰部車咧係900蚊美金㗎咋。即係佢賣街賣900蚊。我之前睇巴扎嗰個報道，都係因為佢出咗架車就係勁平嘅私家車，全部人用咗佢，跟住又彈起咗，跟住又唔知點樣整啊嗰啲。係啊。即係佢唔係淨係電單車業喎，佢係直頭車業嚟喎。巴扎啊嘛嚇，你頭先講巴扎車業啊嘛，係啊。係，等我睇下先，係咪叫BAJA 啊嘛，係嘛？巴扎。好似係喎，係啊！佢唔知收購咗啲咩啊？係啊，係啊，應該係啊。佢黐線喎！佢話之前有架4個轆即係有架私家車咧，唔知係每個人都呢個嘛，budget 係啊，budget 都可以負擔得起啊嘛。OK，係啊，跟住佢賣咗勁多咯。OK，好。咁冇啊，即係因為講原來我跟住800蚊美金，我唔睇嗰900蚊，900蚊美金，哇，好貴喎嚇！好貴喎，900蚊美金。900蚊美金即係幾多錢啊？差唔多1000蚊咯，8000蚊到港紙。哇死啊！係咯8000零8000未到8000蚊港紙。8000蚊港紙咯。哇！睇下匯率咪知咯。跟住咁嗱7000幾。咁係咁已講下先啦。嗱，呢度有張圖嘅。咁左邊咧，你見到佢好多散熱片喺個中缸度啦，或者係成個 engine 都好多散熱嘅，好似呢啲叫咩啊？散熱片咯，散熱片咯，係啦。咁呢部係風冷嚟嘅。咁你見到呢個中間咧就係風冷，跟住佢有個油冷排嘅。咁呢個就叫風油冷啦。係風油冷。咁跟住咧右邊佢冇擺到個水箱出嚟啊，但係呢部係水冷 KTM 係咪390嗰啲嚟㗎？咁啊水冷嚟㗎呢部。咁又大致上應該係已經分呢3類嘅啫。係，我會買風冷都係買風冷。係。因為咧死啦！我唔記得咗添。嗱因為咧佢哋點解印度賣得咁多油風冷車咧？就因為成本平，同埋好襟熬啊！因為佢容易維修啊。即係譬如你最簡單一個例子就係，譬如你水冷車有水喉、水泵、風扇、嗰個 radiator 啦、水箱啦，咁你有一紮嘢嘛，其實呢啲嘢全部都係會壞噶嘛，會損耗噶嘛，咁變咗你可能其實咧講緊你可能如果呢紮嘢到期嘅時候咧，已經係超過900蚊美金噶啦，你要換晒佢啊，可能係啊，有機會嘅，咁已經係等於人哋成架車嘅價錢啦。因為你好簡單，你其實 engine 真係好簡單嘅，即係係啊，好簡單，好似佢而家去打仗。咩伊朗同美國咁樣，佢伊朗都係嗰啲無人機啊，用部二衝機器，唔知二衝嘅咩？唔係電嘅咩？係啊，放二衝機器，跟住放個 flight control 落去，即係嗰啲 FC，即係
飛控，OK，咁樣就做到無人機㗎啦。因為佢可以好簡單咁樣去運作到佢入油嘅啫嘛，化學能嚟㗎嘛，佢就幾多公里佢炸咗就算㗎啦嘛。係邊間廠做啊？係咪伊朗自己做？伊朗自己做，做完之後跟住美國又抄佢，又係用二衝機器做個無人機啊嘛，係啊，唔係電嚟㗎，二衝機器㗎，上晒新聞㗎，01可能有報。哦，係，佢有係大家可以睇下，佢攞個二衝機器去做無人機啊嘛。OK，因為佢呢啲就算四衝機器都好簡單。但係咧，原來佢有風冷計啦。咁咧，其實佢最初頭咧係有個弱點嘅，因為佢個淨係靠油嘅散熱咧係。即係淨係靠油本身自己靠風嘅散熱咯，係靠風嚟散熱咧，就唔係話太過理想嘅，因為佢中江會好 overheat。係啦，咁但係後來咧，好似話因為二戰咧有個戰鬥機引擎咧發明咗一個將個油咧泵去把遮度嘅一個技術啦，就令到咧成個風冷計嘅技術咧係改變咗嘅，即係佢耐用程度改變咗。泵汽油咁啊？唔係泵翻啲偈油，咁即係燒偈油。唔係燒偈油，佢泵喺把遮隔離，即係射落去中江啊！哦，咁咪可以做到個冷卻嘅效果咯。即係個油冷行，即係唔係淨係浸住個油中江，即係油冷行燃燒室嘅外部去散。係啦，冇錯啦，即係射個江壁咯，係啊咁樣。跟住就嗱，或者咁樣講啦，講下水冷計嘅優勢先。嗱，其實咧水冷計咧係明顯嘅優勢就係佢個溫度可以控制得更加好啦，因為行住水冷啊嘛，同埋佢又有啲水膽啊嗰啲嘢咧，即係其實暖車咧都會快過風冷計嘅。我覺得係個效能可以揸盡啲。係啦，冇錯，佢嘅效能可以揸盡啲，所以就亦都係水冷計容易符合到多啲環保例嘅條件。因為我哋其實咧好多時候。其實有講過嘅，依家佢由風冷計咧，佢要面對咧係一個環保條例嘅限制嘅，因為你知 engine 係會有工作溫度噶嘛，即係水冷嘅話咧，佢就可以用個水龜，即係用個水膽咧，谷住個工作去到工作溫度暖咗車啦，先打開，令到啲熱嘅水咧去水箱嗰度做散熱。咁但係風冷計係冇呢個設計噶嘛，咁變咗咧，佢由頭到尾咧都係要等佢慢慢熱。仲要講緊你一路揸，其實會吹翻動架車噶嘛。係啊，咁去到嗰段期間呢，就係個環保呢，就係排放得好差啦，因為佢個密封唔夠好。嗰條數我諗而家如果佢哋可能嗰啲環保排放就係佢有陣時啲條例都搞笑嘅，佢可能就係睇你熱排放幾多啊。你個化學啊，或者係即係你個能源係啊，你個能源用唔用得好啊？係啊，冇錯。依家就係因為未熱車嘅時候咧，風冷車就容易用得唔夠有效啊。咁樣，所以就你會見到比較少咯。依家因為可能即係環保例，同埋可能大家可能美國啊、歐洲市場佢哋係冇所謂㗎，即係啲人有錢啊嘛，咁你梗係俾高性能車俾我啦。即係佢會 skip 咗。風冷係啊，唔需要啊，係啊咁樣，咁就但係印度係大行其事啦，即係係呢個就係佢就係我就係需要運2包米去隔離村口，同埋我就係要任何一個識地引擎嘅都整得翻。呢個就係巴查嗰架150啦，冇錯，又乜我已經有10個中江喺度啦，仲有二手5個。都係100蚊港紙咋，係講真，係啊，就係咁咯。咁但係咧好搞笑喎，即係但係你依家不乏係有啲廠仲 keep 住有風冷計，即係我哋講啲細車先啊，即係如果最經典嘅香港嘅風冷車，我覺得一定係 CB250，CB250，唔係我講新車，新車我冇玩嗰啲咯，新車就係譬如可能 MSX 啊嗰啲風冷咯。2125啊，係風冷，即係我覺得神車嚟講，如果我覺得我一定要提 CB250咯，有冇人揸過？冇，我冇，係啊，好似你擁有過幾多部啊？嗰陣時3毫子1公里，我冇擁有，但係 CB250我知道係神車一部，因為嗰陣時個出車量太多，係真係腳車王，又裝箱又紅隧有嘅喎，紅隧有一部咧。以前煤氣都係用 CB250 嘅，好多電燈公司都用 CB250，無論你自己翻工代步都用 CB250啦，改裝都有用 CB250啦。跟住我就係有一部風冷車，就係 XR250，
XR250都應該係差唔多計嚟嘅。XR250，因為 XR250有水冷同有油冷同埋有咩啊？CB250直二嚟嘅喎。CB250單缸嚟㗎嘛？直二嚟㗎。咩年份啊？係咪94嗰啲啊？91咁咯。1991。係啊。CB250。你真係呢部喎。係啊。單缸嚟嘅咩？係啊，我好記得好似單缸嚟㗎，唔好玩喎。因為佢有兩支喉。死啦！呢啲單缸嚟㗎。OK， 好。係啊。單缸。但係神車啊！而家買好賣啊！係啊，改 check 卡又得，係咪先？但係咧，因為好搞笑喎，紅水咧有一部好新淨嘅，全白色嘅，係咪？係啊，即係拎咧，我有一次行過經過網咧，好乾淨，超乾淨。CB250推介，跟住佢而家可能唔使錢都有。係趁佢未真係冇所謂㗎，你真啊！你呢啲車，但係咪真係呢部啊？點解好似唔係 CB250啊？馬喉啊嘛。係啊 ，CB250係啊。多睇下 GB250 就值得一提嘅。GB250應該係 Marcam 4瓦路 ，Marcam 4瓦路係啊。GB250呢部係單缸嚟嘅咩？單缸不是單缸嗎？馬喉啫嘛。OK W650係喂，W88係直二嚟嘅咩？直二嚟㗎，真很穩定，真係啊，肯定啊，係啊。點會唔係直嘢？換兩支火嘴噶嘛？換兩支 CR8啊嘛？咩啊 ？KTM 690都兩支火嘴噶？唔係啊，佢真係直嘢噶，360度曲軸啊！行唔行到你先？考唔到咯，黐線！我明明就喺我面前擦過嗰種 KTM 690啊，係兩支火嘴兩支火嘴，但係我見到佢得一個窿，係即係咁講啊，咁即係好多好多人呢個都可以講下，好多係有單缸孖級孖出喉，係你講單缸50咯 Honda， 單缸孖火嘴單出喉，即係有好多又可以有單缸可以有兩支火嘴嘅，係啊。死啦！我哋講到邊？講到水冷風冷巴扎仲有係啊，跟住講到 CB250，跟住你數新車有 M 仔啊嗰啲咯，跟住中型車 Ducati 都有嘅喎，即係 Ducati 嘅 Scrambler 就係依家都係風冷計嚟㗎。Scrambler 88，我知邊部，我知邊部啦，係啊，即係你話係咪完全放棄咗風冷計嘅市場？都唔係啊，風冷計可能都以前寶馬架2022年650嗰啲係咪啊 ？GS 650嗰啲嗱，應該最signature咧係佢12水平對向。係啊，嗰個風冷之後就有佢後來咧有變叫風療，係風療啊，油療、風療、水療啊嘛，油療有油料嘅嚇，油料油冷油料啊嘛，原來係咁解啊！係啊，哇，我唔知喎，我以為佢叫水療就係叫水療咯，唔係，即係唔係好似KTM 大陸叫爐噶。叫嗰啲唔知壺定咩葫蘆咁樣，跟住佢哋叫油料水料，佢有部半水㗎，即係佢有部咧係局部水冷㗎，去到00幾年嗰陣時，有水又應該叫佢水料㗎啦，應該。但係佢係一部分啫，唔知淨係一個死氣蛙佬有油料水料啦，總之係有油料水料，係啊，有油料水料。咁但係咧，2020年咧，寶馬出翻一部風冷嘅 R18巡航車嚟嘅。係好靚嘅，哇！咁可以介紹俾嗰個車友喎。邊個啊？頭先嗰個喺 Fax 度問嗰個咯。呢部照佢直出寶馬咪得咯。呢部香港有幾多部啊？叫佢直出咪得咯。嗱，女仔揸 Cruiser 型咯，女仔買座位又低，係咪30萬啊？呢部應該座位又低又風冷，女仔揸 Cruiser 型。我仲想講咧，即刻留言。我嗰陣時都有追過下呢部車㗎。呢部嗰條死氣喉咧，我知啊，我驗車中心見過。係啊，佢交車嗰陣時我喺驗車中，佢條死氣喉咧個樣咧，有冇張高清啲咁樣嘥咗？呢部靚。佢個死氣喉咧唔係就咁一碌㗎，即係佢係有個咁樣嘅形狀。佢波薩計嚟㗎嘛？波薩計嚟㗎。跟住呢部咧就係無啦啦突然之間隔咗咁多年，就整翻部風冷計。30幾啊？30度咯，好似30零咯，好平㗎嘛。叫嗰個女仔啱㗎啦，係咯。即係其實原來 Cruiser 風冷可以咁型嘅喎。
都除咗哈利都仲有寶馬喎，仲要波耍計喎。係啊，幾好型啊！如果應該好30揸我都可能有機會買。香港唔知有幾多部嘅，係啊因為以前泰力有個客就係買咗一部嘅，係買一部哦。係啊，佢買咗一部，但係香港 total 有幾多部我唔知。幾多年出㗎？ 20年第一，即係當其時係20年出有型喎嘅呢款，係咁咯，好就即係代表其實有選擇。有選擇嘅，係因為呢個咧，你講緊，譬如你好多人佢咪要單缸啊？嗰位女士佢話唔要單缸啊，呢部唔要單缸啊？係啊，波薩係波手真少有啊，真30幾啫嘛，人一世物一世。即係你知引擎嘅 config，即係一個引擎係咩有金身擺位冇咧？世係其實有啲對於某啲車廠佢係會好着緊噶嘛，即係你譬如寶馬係要水平對向嘅，Ducati 係要 V 計嘅。KTM 大單缸 V 計嘅，哈利係如果揸 Cruiser，我諗緊嗰個就係揸 Cruiser，咁依部啦，仲有哈利啦，仲有 W88啦。其實 W88 可能真係最適合佢啲咯，但係如果你叫我買，我都會買呢部30幾啊嘛。真唔睇價錢啊嘛，真係啊，唔睇價錢呢部都型咪啊，係型咪㗎呢個。同埋我硬係覺得咧，你哈利嗰啲唔夠依部型，我覺得係啊。我覺得係應該係呢部型嘅，呢部型話晒都寶馬。好啊，咁咯，冇啊。好大致上講到呢度呀，即係大家唔好遺忘遊覽咯，即係好難得突然之間有個人講起，我唔要水冷。風冷即係風遊冷要。係啦，風遊冷。遊冷就舊時多啲嘅遊冷，遊冷我以前架 CB750都係啊。遊覽係遊覽，即係以前啲大家車嗰代咧，係啊，大家車都係遊覽。係咪得 KTM 唔係咪得卡華嗰部2.4RX 係水冷嘅？嗰個年份應該90幾年嗰啲全部嘅直四大都街車啊，都會係好多都遊覽咯。係啊，嗰陣時咧，我點解要買2.4RX 就係因為我想要部4缸直四直四水冷嘅街車咯，係即係嗰年代水少啲，係啊，即係油玩油多啲咯，係啦，即係新啲啊嘛。但係我冇深層諗過呢樣嘢，原來係但係油冷冇水冷咁瀨氣，就係佢可以燒油啊嘛。佢可以燒水冷，你就會燒水。係啊，油冷你可以等佢即係就咁加翻油落去，加翻啲油，或者佢結結地嘅時候佢會。即係佢塞咗啊嘛，佢即係係會燒結咗，係啊燒結咗啊嘛，佢燒結咗，係啊油冷就打你其實係方便個。但係因為我有冇同你講過話點解我嗰陣時買部2.4RX啊？沒有，因為我見到銅鑼灣有間叫全記嘅，佢有唔知2-3部。不過我第一次係啊，我初頭唔覺得呢部車。不過全記，我睇佢嗰部車，哇！嗰陣時個第一眼 Over Racing 微達大水箱。之後就係因為呢樣嘢愛上咗呢部車，即係冇諗過，哇！屌，好撚有型喎！即係咁樣千秋架咁樣咯，係啊，好誇張！之後2支歐聯史又咁樣擺咗出嚟嘅，係啊，跟住頭尾斷拎啊 Yusumura 級啊，係咪 Yusumura 級啊？係啊係 Yusumura 級，跟住可能頭尾斷拎咁。跟住佢嗰啲 engine 蓋咧，全部改翻做 CNC 啊！佢以前咧，我 friend 咧有架 CB1000啊，係我講個故事仔先。有個 CB1000咧，原來咧佢哋嗰代咧嘅 RVF 啊定 VFR 咧，VFR 嗰啲頭拎咧，落場嘅頭拎係夾拎嚟㗎。你知咩叫夾拎？我知窩釘嗰隻夾拎啊，係即係收螺絲。跟住原來嗰陣時嗰啲 Honda 車係啱裝嘅，全部即係可以擺，可以擺翻落去佢架 CB1000度用。係啊，嗰陣時佢唔知佢收埋咗條夾拎。我唔知大家有冇夾拎，即係Vespa 嗰啲啊嘛 ，PX 嗰啲咯。係啊，夾拎17寸夾拎，17寸夾拎好撚霸。係啊，好霸㗎嗰個，佢收埋咗條，跟住俾我 friend 買咗。係啊，佢收埋咗啲好嘢嘅，得閒佢哋梗係啦，係啊。夾拎我都係第一次見啊，落場版夾拎啊。我冇見過喎，得閒揾下咩嚟嘅先。夾拎，我而家架哈利一尾拎都係夾拎，係咩？夾拎。下次即係夾拎好型啊！夾拎有晒窩釘喺度一排咁樣嘛，跟住以前興咯，即係貨車拎咯，簡單嚟講係貨車拎咯。咁係鐵拎嚟嘅，
嗰陣時我冇研究過佢啊，因為貨車嗰啲係鐵鈴嚟嘅，係啊，全部鐵鈴嚟嘅，係啊，襟屌爛砌咯，係啊，夾鈴啊！依個我哋講開我知咩嘢，嗰啲佢收埋啲好嘢啊，係總之係咯，咁又應該大致上係咁啦，因為本身都準備咗啲嘅，但係咧因為嗰段片咧半粒鐘我記唔晒佢講啲嘢，就係講風冷水冷，咁啊講我哋下次有機會再講咯，係啊，咁咯。OK， 好，我哋休息下先，好 OK， 又 OK， 回來了 ，testing， 好，咁我哋啱啱講完呢個風冷、風油冷、水冷引擎之後咧，咁咧我又喺度有個問題喎，咁係咪即係越新嘅嘢就一定係越好咧？即係咪水冷就一定越好咧？咁我發現寶馬倒翻轉頭啦。德吉利都仲有油冷計啦，咁其實可能未必係代表啲咩嘅，即係大家各有各做咁解啫。咁但係咧，咁啊搞到我引起另外一個問題啦，因為咧撳張相出嚟先，因為今年咧2026年咧德吉利嘅 V2 engine， 890啊，好似係890，係890 V2 engine 咧，咁佢就個盤頭嘅設計咧就唔係用佢哋本身叫 Desmo 嘅技術啦。係啦，咁啊用翻個平時我哋電單車見到嗰啲蛙佬彈弓嗰隻設計啦。咁我喺度諗啊，究竟係為咗慳錢啊，定係咩咧？即係因為我自己覺得啦，Ducati 應該係追求極致噶嘛。如果唔係，佢唔會堅持用個 Desmo 嘅設計，用我呢段時間啦，起碼加上之前咧有冇印象咧？佢啲 V4 咧係單擔噶嘛，後來咪變翻做雙搖臂嘅。咁究竟係因為真係個強度啊，定係個做工可以平啲，所以先倒翻轉頭咧？你明唔明？呢個都值得我哋深入討論嘅。係啊，會唔會咧？喂，屌，原來就係反映到呢個世界咧個經濟環境向印度發展，啊，就係咁啦。咁嗱，我哋個相就睇到啦 ，Ducati 今年個 Monster V2 啦，就係咁嘅樣。不過就咁睇樣睇唔到噶嘛。咁啊，即管撳個 engine 啦。呢個唔係佢嘅，呢個先係嗱 V2 engine。咁呢個網頁咧，呢一頁啦，就係講佢新嘅 V2 engine。跟住890cc 啦。咁咧，喂，佢淨係 engine 重量54.4 kg 啫喎。好乸輕喎，好似 engine 重量54 kg， 係啊，輕唔輕啊？都輕。佢係仲要比前一代嘅 V2 engine 輕咗9 kg 喎。係啊，所以9 kg 好多，係好多㗎。咁樣咯，係啦，咁樣好啦。咁跟住就睇相啦。咁我哋啱啱想講咧，嗱就係呢嚿嘢，呢組嘢咧就係唔係佢嗰個叫咩啊 ？Desmo 即係 Desmo 咯。佢嗰個嗱應該係撳個 Desmo 出嚟俾大家睇下先，有冇嘅咧？冇喎，死啦！唔好意思，等我一陣，你講唔講住先？好啊。你自己覺得咧？我如果覺得我對於 Ducati 嘅 V2 車，我覺得有啲無感嘅。係啊 ，V4 係有感嘅，但係我未揸過 V4，因為 V2 我就揸過嗰啲 Street Fighter 啊，咩89啊、1098S 啊嗰啲係嘛，1199嗰啲啊。V2 Pellegrini 啊嘛，1199係啊，哇死啊！我唔係好識啊，因為佢換得太緊太快啦。V2 engine 乜撈都有揸嘅，你話係咪一個性能車？佢係嘅，但係唔夠暴力咯。我自己中意啲暴力啲嘅車，我覺得。OK 嗱，我撳咗個 Desmo 啦，我撳咗個 Desmo 出嚟啦。咁嗱，正常咧。我哋嗰個特輪軸個特輪咧喺上面咁樣撳支蛙佬，即係呢個啦頂，通常我覺得頂咁樣撳落去啦。咁 Desmo 咧有咩咁特別咧？就係佢有另外一支吉雞咧係抽翻個蛙佬嚟做閂埋嗰動作。咁佢呢個有啲咩好處咧？就係準啦，第一。第二就係佢可以免除咗嗰個彈弓嗰個阻力啊。係啊，因為 cam 係冇錯啦 ，cam 咧係會連住個 engine 個架欄轉噶嘛。咁如果你個彈弓係有阻力嘅話，咁咪即係代表你個 loading 大咗咯。
係啦，咁佢其實佢會就係要解決啲嘢損耗咗啲能量去撳個彈弓咯，係咯。咯。咁而就係要準嘅意思係，因為譬如你靠彈弓彈上嚟咧，你就係順晒個彈弓嘛。咁你嗰個準繩咪會爭啲咯。如果相比起有支嘢夾翻佢上嚟，係啦。咁啊，呢個就係德吉利嘅 Ducati 嘅 Desmo 啦。咁就係話今年嘅 V2 咧就係放棄咗用呢個設計。咁又會換翻去做。咁其實佢有啲咩好處咧？嗱，根據翻佢官方咧，佢就話個引擎嘅surface interval 咧就會減少咗嘅，即個里程長咗啦，每一次大保養係啦，大保養嘅里程維修咗，同埋佢會輕咗咯，因為佢少咗一組結構抽翻佢上嚟，少咗個齒輪帶佢啦，係啦，冇錯，兩支格雞咯，係啦，每一把係啊，每一個就少咗一支咯，即係少咗一個，每一個蛙佬少咗一支，少咗一支格雞，冇錯，咁佢設計做工上都會平咗嘅。即係都會簡單咗啦，唔好講價錢，因為我睇佢嗰啲所有嘅資料咧係冇講過價錢呢樣嘢嘅，梗係唔講價錢，淨係講個維修成本低咗啫。因為咧，我有聽過，因為我其中一個以前喺泰力做嘅師兄咧，佢係去咗英國嘅德吉利 dealership 入邊做嘅，即係依家佢都係做技工嘅。係，咁佢就同我哋講，咁我哋正常攝蛙佬係淨係攝落噶嘛，即係淨係攝一範噶嘛。係，佢如果 Desmo 嘅咧，要攝翻做向上，即係兩邊都要攝嘅，兩邊都要攝，就唔係淨係攝撳落去，上翻嚟嗰個都要攝嘅。係啦，因為佢就變相其實佢多咗支格雞，佢抽翻上嚟就兩個獨立嘅嘢。咁即係你正常你個工時都會多咗，我唔知幾多啦。係，咁佢攝嘅時候喺邊度攝啊？喺個蛙佬度攝。我唔知。係啊，我唔知，係啊。即係可能個蛙佬可以較長較短咁樣。定係點咧？好似係攝餅嘅都係攝餅嘅，好似都係攝餅嘅。不過呢個我唔係好肯定啊，唔敢亂講啊。定係可能攝餅，跟住就要出入都要睇過，就攝翻個 average，即係攝翻個平均值。但係如果佢呢個冇寫嘅，定我唔識睇啊？我諗係攝下邊支格雞咯，即係佢上面嘅格雞，因為佢上面個格雞同埋下邊個格雞應該係我而家去翻就係最右邊嗰幅圖啊，係應該佢係推嘅時候，佢應該有嘢係可以攝咗嗰個行程咯。嗱，呢度我又見到佢 opening shim 嘅，呢度寫住。但係佢下邊呢度冇再有，哦呢度 closing，哦呢度都有抽上嚟啊嘛，啊呢個咯，我應該係攝呢個同呢個咯，係啊，咁就你變咗要，咁呢支棍中間係點固定啊？我真係唔知喎。佢唔係，佢因為佢支格雞喺下邊，佢托上嚟個虛位啫嘛，係啊，佢托上嚟，咁我咪撳落去都係梗位嚟嘅。OK，但係佢咪攝格雞咯，即係呢啲係。咁反正就係要做兩個動作。係啊，即係每支蛙佬如果佢 V2 嘅話，咪可能真係要有8計唔計到啊？2×8。咪8蛙佬啫嘛，8蛙佬兩範啊嘛，16咯。係啊，16咯，係啊，啱啊，就係咁啊，就係咁樣啦。咁就係可以同埋佢。好簡單啫。我諗睇下片都識㗎，大家 YouTube 大把啦，即係我依家好似依家咁樣，好簡單啫嘛。咁咯，大致上係咁咯。但係原來咧，我後來咧，我以為 即係我以為Ducati 就全部一定係 Desmo 嘅。V4、V2 都係。唔計今年，即係今年因為 V2 係用咗普通格雞嘛，彈弓。原來咧之前咧佢哋會有個。佢哋有個嗰啲旅行車版本咧，佢會有個叫 V4 Multi Strider 唔知 Multi T 唔知乜係啦，跟住仲有部咩嗰部巡航車叫 Diavo 係係啊 Diavo 佢哋咧係用呢個 Gran Turismo 係 Gran Turismo， 即係佢嗰個設計其實都係彈弓嚟嘅。哦，係啊 Diavo 係大 V2 嚟。大 V 咁咪佢有 V4 版本嘅啊！大 V4 定 V2？哦，好似係啊！唔知新款呢度睇下佢 model 係啊，佢呢度哇會唔會有啲亂啊？哇，好複雜啊！嗱 ，Multi Strider 啦 ，Multi Strider 係有 V2S、V4S 嘅，跟住佢依家仲有啲咩 Wally 啊、Speed Peak， 我唔知啊，係啊，好多款啊佢。跟住 Diavo 都係，今年 Diavo 得 V4 喎 ，V4 之前 V2 應該係佢間唔中有出㗎，我估佢。跟住呢部 Desert X 呢部就係 V2 嚟嘅。跟住佢有嗱，佢就算咧呢部咧 Hypermotor 咧，
佢有部698 Mono 嘅，係佢呢部咧係單缸嚟嘅，單缸嚟嘅，但係都係用緊 Desmo 嘅。啊係啦，呢部咁樣，呢部都型啊！呢部跟住咧，我聽講個故事啊，跟住咧，喂呢個我話屌你 Super Moto 就梗係鋼線拎啊！係咁跟住我就問我嗰個去咗英國嗰個師兄啦，係我話點解咁樣嘅？點解係用合金拎嘅？佢話合金拎唔夠準啊嘛，即係呢個就係 Ducati 咯，合金拎咩啊？即係佢唔夠準繩啊，即係佢覺得鋼線拎鋼線拎唔夠準繩咯，哦即係所以即係 Ducati 做車就係佢嘅概念就係咁咯。係咁所以我講個介入個問題，即係我想講個問題就係、明明一間嗱，我哋通常講 Ducati 係咩啊？電單車界快你啊嘛。咁鋼線拎唔夠準繩，咁彈弓夠唔夠準繩啊？係啦，即係嗱，咁呢家就係呢個問題啦。究竟係咩？係究竟即係佢要硬刮刮啊嘛，即係佢硬刮刮，我準就準噶啦，冇錯設計係咁靚就咁靚噶啦，冇錯啦咁你而家我用翻彈弓，咁即係咪咁點？即係會有一個理解，或者可能有個方向，我覺得佢咪向下走咯，係啦，即係向下。係究竟係佢去決心向下走啊，定係承認原來即係要低頭啦。係啦，承認呢個先係一個市售車要嘅配置呢。嗯，係因為我哋要保養嘛，我哋要考慮保養噶嘛。係即係我哋要考慮啲買車嘅人嘅感受噶嘛，即係無啦啦因為佢話我個師兄啦，佢話大約啦，你每一次大保養咧2萬零蚊港紙嘅喺佢嗰邊收，即係可能係笑下蛙佬啊，咁就係做下啲 service 咯，咁你可能大約換油啊，但係佢話950 engine 咧係真係2萬先做一次大 service 㗎，嗰啲外國人係真係咁㗎，係啊咁樣嘅。咁其實正常嘅，咁你可能2萬或者4萬5萬啊。嗰啲都係其實維修書有寫㗎啦，但係香港啲人都唔跟㗎啦。冇錯，咁啊呢個問題都值得諗下嘅。係啊，值得諗下，值得大家諗下啦。究竟係咩？跟唔跟咯？係啦，究竟係可以唔使咁跟啦？都係咁樣嘅。我哋之前可能喺節目都提過嘅，佢話下家裝咯，下家裝咯，冇咁多下家裝㗎。冇錯。係啊，你架車你自己要玩，你自己要 keep 住保養。咁嗱，你自己覺得咧？你自己覺得係向下走咯，低頭。係向下走嘅，唔係啊！你為咗，即係你冇為咗個你個目的係乜嘢啫嘛？即係例如你賽車向或者你呢個 Desmo 嘅係你嘅標誌性，或者係你覺得係佢令到佢 performance，即係佢覺得佢嘅夠極㗎啦。其實本身諗住係啊，本身係夠極㗎啦。咁你 keep 唔到嘅話，咁你咪翻轉頭咯。咁但係嗱，如果我假設啦，就算佢翻轉頭，佢可以唔係低頭㗎，即係可能係實證咗，因為科學係可以推翻㗎嘛。佢實證咗，原來咁樣先係最好嘅，即係因為可以係好啲，即係咁樣先係再好啲，係啦，好啲。因為我始終個引擎減咗重啊嘛。係，即係如果你可以攞呢一 part 嚟睇，就係我依家最輕嘅 V2 計啦。係，就係最輕嘅 V2 計，咁佢就可以。咁都冇咩嘅，今天的我打到昨日的我，好多人都係咁噶。係 OK，咁啊大致上嗱，咁我就係點解其實係咯，啱啱因為我係睇咗嗰個水冷啊、油冷啊嗰度，究竟係因為嗱，大家依家去到水冷，即係我哋一大部分人揸水冷車都係個現實就係，因為我要滿足個環保例，而水冷車係可以令到我更加容易滿足到個環保例嘅。係，因為油冷車咧就係喺印度就係去現實低頭咯，就因為佢平咯、襟借咯、易整咯，係咪？咁同時間就係因為環保例咧，佢依家會撳到個供油嗰個空燃比係盡量低噶嘛。咁但係我都有個咩喎？我哋之前係咪Shell 係咪話有個專屬油係 V2 Ducati 嘅？你講偈油？係啊，偈油啊。嗱，如果其實大家都知道，可能你個偈油唔單止行即係可能頭先我哋所講嘅有啲行鋼壁啊、潤滑波箱啊、記憶紙，同埋都會上到盤頭潤滑個 cam 噶嘛。係啊，但係大家可能都唔知道偈油同瓦油嘅分別咯。瓦油、齒輪油。瓦油係結啲咯。如果佢係啊，嗱，如果佢 Desmo 嘅話，佢其實佢係行齒輪噶嘛。
佢個 cam 係行齒輪帶。佢個 cam 啊，佢唔係嘅，其實佢 cam 個 part 咧都係行鏈嘅，行鏈，但係佢頭先嗰個吉雞就係用齒輪帶噶嘛。咁其實齒輪帶齒輪唔係啊，佢嗰個都係一個佢總之有一個特輪就係負責撳，一個特輪負責升咯。係，但係佢中間佢頭先嗰幅圖都係用個齒輪帶個吉雞，即係帶個吉雞上嚟噶嘛。咁齒輪有陣時齒輪同齒輪擠壓嘅時候咧，其實佢嗰個佢會起泡嘅，即係啲油分會起空隙嘅。咁其實嗰個我覺得都係有你話會唔會令到佢頭先我哋提到就係保養週期長啲，就係佢唔行咁多齒輪嘢，亦都可能帶翻去我哋就係因為咁嘅原因咯，即係佢易保養啲，因為個齒輪佢係啊連貫啲，即係佢齒輪同齒輪咬嘅時候咧，佢個油嘅要求其實我諗有啲分別嘅。係啊 OK 明白，係咯咁咯，我估係咯。仲有單啖雙啖，佢話減散單啖同埋雙啖啊。咁因為佢依家 V4 係雙搖臂，佢事實證明其實都好似係雙啖係穩定啲嘅。應該係嘅，係啊。咁佢哋以前我哋講就係話單啖佢個鋼性，佢唔係鋼性，佢個慣性會。即係佢少咗重量，單一邊嘅話，其實係佢會輕啲咯。佢話啲嗰陣時佢哋話單啖係利啲咯，即係佢話轉彎係利啲。但係你都知道得一邊啖嘅話，咁你阻力去另外一邊嘅話，佢咪扭咯。其實單啖係啊，個支撐咪扭咯，係啊，個支撐咪扭。佢哋話單啖係啲彎好啲，不過型就一定噶啦，係型係好型，型就一定噶啦，係啊。但係你話係咪佢轉彎好啲咧？其實我都唔係好覺嘅，但係型就一定噶啦，係啊。咁佢又唔係行濕，就好似寶馬咁樣行濕，佢哋有權行單啖咯。哦 OK， 因為行濕可以管咗一邊轉啊嘛。但係佢會有個角動量，哇！嗰個犀利。係。佢個角動量就係你即係起動力嘅時候，佢會成架車會歪咯。係啊，成架車會歪咯。係啊，佢有個角動量就會令到佢成架車會歪咯。但係我唔知係咪聽人講啊，寶馬計個數㗎。哦，係啊。應該佢個轆有偏移嘅，好似。但係你起油嗰下咧，因為佢個唔係行駛狀態啊嘛，你計數你一定係計個行駛狀態噶嘛，即係好似之前講過set 級咁，你係會等架車。所以你0秒即係靜止起步嘅時候，你扭油，如果佢行濕嘅話咧，佢係有機會成架車係飛，即係飛反去另一邊噶嘛。有少少㗎，係啊，個角動量會反咗。我爭過 R90 咯。係反噶嘛，係啊，即係會反。但係如果你向前嘅力度多嘅話，佢可能佢會個慣性咪定翻個係啊，會去翻咁樣咯。咁就講下一單都係新聞啦。依家我更加補充咧，其實佢係 Ducati 係向現實低頭嘅，係好冇 ？OK 嗱，下一單新聞，英國嘅呢個係英國嘅 Kawasaki 咧，今年2026年咧，佢某啲車款咧。係俾呢個免息分期，其中包括6R。嗱，其實我覺得免息分期其實係即係我哋唔係話哇免息分期好正，即係我哋消費者係我哋消費者角度睇就係話，當然啦，佢可能有啲魔鬼細節㗎嘛。係，但係如果你個正常個 market 係好嘅，你唔需要啦。呢個係其中一部分啫。佢有一紮車嗰啲咩，好似Ninja 650啊、Versus 啊，有一紮咧係免息分期。啱啱講過 R6啦，跟住另外咧，佢有個 Free Touring Kit，就係嗰啲 Versus 嗰啲車咧，嗰啲變箱啊，跟埋俾你，跟住又有個 option 嘢俾咗你啊，即係唔使加錢啊，係啊，跟住咧10R 咧，佢有個 Track Deal 係咩嚟嘅？佢唔知包咗幾日 Track Day，跟住就送一紮禮物俾你，係啦。咁樣，跟住就係有折扣嘅。嗱，咁簡單嚟講，呢啲就係促銷手段啦。係啊，即係你我哋唔講消費者，你消費者梗係抵啦。本身如果你真係諗住買10R咁樣，喂，佢送多咗嘢，咁我哋反轉頭諗，其實個商家就係想你促成依間 deal啦，即係促銷啦，即係其實促銷啦，送嘢俾你覺得你賺咗，同埋你本身想買嘅話，更加會 make 嘅 deal 就係你更加可以買，更加值得。容易啲。我基本上行入嗰間鋪。乜都唔使，出翻嚟我就可能2日後我又攞架6R走。係啊，攞個6R走。如果你真係丟咗好耐嘅話，咁佢而家促銷手段，咁你當然你
你自己權衡啦。係就但喺商家角度嚟講，呢個頭先我哋講話現實低圖個 market 係咪咁？即係簡單嚟講係我哋嘗試喺廠家角度諗下，或者喺商家角度諗下啦。就係其實佢係促銷。係啦，跟住咧佢仲有一個 scheme 嘅。點解佢會促銷咧？即係我哋再諗多啲，點解促銷咧？就係因為唔賣得咯。係啦，跟住咧佢仲有多個 scheme 嘅，呢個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佢呢個50-50係咩意思咧？係佢呢個50-50咧，係你攞車就俾咗頭50% 個車價，2年後即係佢中間係唔使俾任何錢嘅，唔使你供車2年後先係啦，2年後先找埋個尾數流花咯。咁你香港做咗咁多年人哋做乜嘢促銷，你真係唔知道，或者係先使未來錢咁樣。咁大家我哋都喺香港做下工作，做下生意仔，咁你都知道好多人都會做促銷噶啦。咁促銷通常其實揾個理由嘅啫，揾個理由就係可能我要抌貨啊，送嘅。所以呢樣嘢係我覺得係個環境唔好嘅。但係你消費者如果你真係想你考慮過你自己嘅因素想買嘅時候，咁呢個不愧係一個好嘅時機。係啊。咁佢如果頭先講話俾50% 車價，跟住即係俾首付，係啦，首期，跟住揸住2年，跟住呢，佢咪可以通常有個得益就係可能揸2年，我唔中意玩啦，我賣翻俾車行咁樣。係啊，咁睇下有冇揸拿咯。我覺得即係會有啲咁嘅。OK， 係客戶噶嘛，應該有嘅，係應該咁嘅客戶。咁我到時我想換新車，唔通你唔賣俾我咩？係啦，我想換部新車㗎嘛。係啦，咁佢可能依個手段都係盡快促成你交易啦，同埋會進入佢依個可能依間廠嘅世界咯，即係佢入咗佢生態圈咁樣咯。OK，係啊，我呢個係唔好噶啦，經濟個個都知唔好噶啦，係啊。而家啲手段係抌貨，覺得大家值得去攞呢啲優惠嘅，咁咪去咯。但係關英國事啊嘛，香港有冇啊？香港好似冇，但係送下牌費嗰啲，我見可能啲舊咗嗰啲車咯，即係可能舊唔係即係唔係26年嘅車咯，即係可能24年嗰啲。整車有冇啊？整車呢邊冇，呢邊冇，整車我都冇，係呢邊冇，我都冇。咁有啲有嘅，大家去睇下，睇下值唔值得做咯。係啦，係啊，好抵㗎！我都想我拎我架車去做啊。我都有諗過。係啊，拎我架車去做，哇！做完之後，跟住我仲要做超級奄尖下先，我可以。好玩啊！我覺得我唔係好識嘅。我覺得我唔係好識嘅。打下都誇張㗎！而家其實香港都好多特價。想唔想講啊？想講就講咯。啲特價都誇張，其實都冇嘅。其實我一貫自己嘅做法，我哋啲 workshop 仔其實個體係好細嘅。其實你話有陣時都有趣嘅，都講個故事。其實我不嬲都唔即係報價，跟住整車零件錢又好啊，工錢又好啊咁樣呢，我冇話減價㗎，即係嗰啲客都冇話係要 discount 啊，即係你整唔整都冇乜所謂嘅。其實真係係啊，整唔整冇乜 discount 嘅。跟住呢，其實呢，有陣時呢都會有人問你可唔可以平啲啊？但係佢問得出依句呢，通常我都會望下佢嘅人，佢可能我都會平俾佢嘅，但係我唔會平得多咯。我話平你辛苦啦，你要嚟攞車，我平翻100蚊俾你啦，咁樣係啊，都有陣時會嘅。但係佢通常條數，即係佢張單條數都有咁上下，即係我覺得佢問得出，我覺得我需要俾佢嘅。係啊，即係大家我唔係為咗我當然為咗錢做事啦，但係唔係為咗個100蚊做事。但係而家環境唔好啦，個趨勢可能大家都要消費謹慎。咁其實可能爭個100蚊，哇！食咗一餐飯啊，咁樣可能都會緊張啲嘅，係啊。咁可能遲啲，可能我推出呢個我平佢1蚊嘅優惠，即係咁啊好玩喎咁啊，咁我超好玩。但係其實平咗1蚊咧係做唔到啊，係啊，係嘛？平佢1蚊都做唔到。你覺得做唔做到啊？個體系做到但係你有覺得好似嗰個阿婆咁樣個心態咪？我得3樣嘢嘅啫，開心、玩嘢同玩嘢咯。Okay. 即係你如果做到咁樣，即係好氣，即係好受限。因為喺我角度啦，咁我係技工嚟嘅，其實係咁哇！
你係老闆嚟嘅，唔好咁樣講。但係你個工其實工錢係底褲嚟噶嘛，我哋嘅冇錯，即係你喺度睺我條底褲咯，即係我會覺得即係我要除咗半邊，即係我要俾少少俾啲嘢你睇，係啦，咁樣我就覺得唔理想嘅，唔理想，真係唔理想，唔理想，唔你健康㗎。寧願可能其實你去轉行或者做其他嘢咁樣，其實你覺得你做呢樣工作有呢個價值，你先做噶嘛，即係你咪無償去做噶嘛。同埋咧，我覺得啦，即係我有個好撚戇鳩嘅諗法嘅，即係我覺得藍領係要升格咯。即係如果你要揾多啲錢，藍領同埋唔係好似打價戰，唔係話唔得嘅。但係依家我自己嘅初心就係覺得，如果呢行成行可以好啲，咁我覺得唯一嘅出路就係藍領要升級咯。我覺得而家會係會交融咗，因為你藍領唔代表你未讀過書噶嘛。係啊，同埋技術藍領咧都會上一集我哋都有講啲少少 AI 嘢嗰啲，其實知識而家係便宜嘅，係啊，但係技術同埋經驗都有佢嘅價值嘅。係啊，知識係便宜嘅，但係知識便宜咪大家一齊進步咯，獲取更多好嘅知識，同埋做好多呢件事。但係你話價錢係咪向下走呢？我覺得我就唔係好擔心咯。係啊 ，OK， 因為大家都會進步噶嘛。係啊，如果你覺得呢樣嘢係辛苦或者可能你把持唔到嘅，我都係建議你唔好做咯。係啊，唔好委屈自己。係啊，唔好委屈自己。最慘就係委屈自己做啲嘢出嚟做得唔好，你就即係對個社會都冇幫助。係啊，真心係啊，真心。咁啊，屌難保有一日都係真係把持唔到嘅。把持唔到，即係我哋係把持唔到，我真係轉行賣底褲。即係轉行賣底褲，因為你冇計喎。你一個經濟體系係每一環扣一環噶嘛。即係你屌你有人失業嘅時候，就自不然消費少咗。咁你始終有一日會燒到你㗎。係啊，即係咁樣。咁我哋今日係咁講啫。咁我哋都可以互撐嘅，其實係啊，我哋都可以互撐嘅。你就係可以互撐下啲唔一定我哋噶嘛。你撐下啲有心機工作而你覺得佢做得好嘅，你咪撐佢咯。係啊，你撐佢咯，俾多少少錢。講真，你一個人好似你做 YouTube 咁樣 buy your coffee， 即係 buy a coffee 啊！佢哋嗰啲講法係 buy me a coffee，buy me a coffee 係啊 buy me a coffee， 即係你一杯咖啡嘅錢，跟住你人多力量大，你聚心，即係你個意向係聚向一件你覺得有獲益或者你支持佢嘅，咁你咪做呢啲嘢咯。係啊，咁你邊度平去邊度咁樣，其實呢個想法喺香港都非常之 outdate 嘅。但係奈何仲未有即係咩啊？係，但大陸咪就係大陸係啊，打價格戰，係啊，內卷啊嘛，捲啊嘛，喺度捲錢啊嘛，即係捲。我今日一定要賺到呢1蚊，我先夠飯開㗎啦。我仲要捲200個先夠，我再可以泵多0.1毫子，聽日生存唔到啊！但係而家香港暫時環境都未係嘅。咁我哋如果做好啲嘅話，咪我哋傾向 buy 啲你覺得有價值或者你真係有獲益嘅嘢喺度，而唔係真係純粹個價錢咯。但係如果商品嚟講，我覺得都無可避免會向下。係啊，即係服務嘅話，你可以做好啲，反而可以有機會向上。係啊，暫時係咁咯。好啊，thank you，多謝你。唔係，仲有嘅，仲有，最後一個部分，又有觀眾問咗問題。係，我哋問個問題喺度啊，我哋要咁樣問個問題啊。喺度啊，喺度，唔緊要啦，喺 view 嗰度我噏出嚟先啦。嗱，咁今次個觀眾嘅問題呢，就係話有冇聽過車房將啲零件偷龍轉鳳？哦，我呢個好似我有回應過係嘛？上次我哋上集都有講，冇。上次講嗰個係留鑊氣，留鑊翻執手尾。今次唔同嘅偷龍轉鳳，即係啦，即係換啲新啲嘅零件拆落嚟，就俾啲渣啲嘅你。即係俾啲，其實有冇大概係咩零件啊？咩零件可以翻用㗎嘛？係啦，嗱，我覺得我二手零件都送好多出去嘅。係啦，係啊，我二手零件都送，即係你有嗰啲。例如咩先？例如咩波棍啊、牛角仔啊，類似嗰啲咯。因為有陣時我哋改裝多啊嘛。係。我哋改裝多，通常會有啲好新淨嘅二手零件嘅。我哋通常係
即係一盒。即係一 pack 嘢飲咁樣嘅價錢，或者可能平啲嘅，就我話依個係二手㗎啦，咁你用啦咁樣。係，但係你裝啲二手俾人，你要俾人哋知曉咯。唔係，等陣先，我嘅意思，我估佢嘅意思啊，即係好似啲人，即係好似整電話咁樣啊。即係你成日攞部電話俾人整完你驚佢唔知換咗啲，不過可能你整個 mon 嘅，其實佢換咗你個鏡頭，我明白，即係嗰啲佢嘅意思，我估係咁。即係你話你嚟整個頭燈嘅，我換咗個二手或者係淘寶頭燈俾你，我 keep 直頭可能拆你另外一樣嘢，即係唔覺眼。我估佢個意思係咁啊。我覺得喺電單車嚟講少啲咯。其實我唔係好諗。係少啲咯，即係你冇理由。我諗唔到，我都唔係好諗到。你拆咗個，即係好似你拆咗 O 廉士釘把，跟住換支 O 廉士釘把落去，會唔會係我估啦？得假設啦，係即係可能。你覺得最近係乜嘢啊？我覺得拆嚟都嘥氣。其實咧，我就唔傾向用二手零件嘅，因為我哋訂零件易啊嘛。依家即係我哋我知道嗱，可能80-90年代。即係 PGM3 啊 ，PGM4 即係嗰啲舊車啊嘛，舊車啲零件難攞啊嘛，冇錯啦。我就有聽過咧，佢哋中古咁樣，我哋叫中古，或者係街拆咯。係啊，即係佢哋係咁咯。係。但係你話去到2026年，跟住要可能又 keep 啲二手零件，就換咗你可能你嗰件新啲，我唔知咩啦。即係我可能假設。我話俾你聽啊，我覺得而家呢個年代係冇人即係冇乜車係。即係冇車係值得做呢件事咯。係啊，我覺得係冇車值得做呢件事。因為同埋你太睇少咗我哋。我唔知你點樣睇。我唔知你點樣睇二手零件。係，其實我係冇乜信心嘅。有新咧，一定係訂新。有新有啲訂新。但係依家我講緊嗰個語境係，我係想個客好啦。係啊，即係因為嗱有次咧整 PS250，係佢嗰個去美亞嗰扎嘢咧。有啲行到蝕咗啊，爆咗啤令啊，係，跟住有啲位行到蝕咗，佢就問我，我揾到件二手喎，訂唔訂二手好啊？訂二手而家都係開大細嘅，就算喺日本。係啦，我一路都係，我就係咁諗。你同佢講，即係你要預咗，嗱，你真係揾唔到啊，二手你都要做噶啦。係，但係我唔敢包，佢都係開大細，即係佢開大細嘅意思就係可能一半好，一半唔好。OK，係咪先？係啦，冇錯啦。咁但係嗱，如果我連二手零件都唔會想用。我會點會偷你嗰嚿嘢咧？即係我會花咁多心機拆你嗰件嘢，跟住你揸到出去冇值得㗎，係啦，冇值得做嘅事。偷龍轉鳳係有咩咁偷龍轉鳳？係啊，我覺得都冇嘢整得都偷你嚟㗎咩啊？100萬嘅車好偷龍轉鳳，我要揾你嗰件零件去偷龍轉鳳攞落去，我仲要 keep 嗰件零件，仲要去賣俾其他人，嗰件嘢嘥氣嘅，即係嗰個我覺得完全唔值得。嗱，2026年我會覺得大膽講啦，2026年係唔值得，唔會咁做。但係如果你大家覺得你有啲中古零件買唔到嘅，其實我都可以賣下廣告，我係有幫人訂製零件。啱，真。我幫人訂製零件，你唔好覺得件零件好貴，因為佢嗰件價值就係我幫你訂製，你買唔到。我幫佢做過一模一樣嘅出嚟，或者比佢更加強嘅，咁就係我嘅目的同埋初心之一咯。係啊，我幫佢訂製零件，即係可能用3D Print 啊、CNC 啊嗰啲嚟到做出嚟，再去即係做好件事咯。係啊，因為你買唔到零件啊嘛。係啊，你話嗰啲咩偷龍轉鳳啊，上次我哋講嗰啲係咩啊？留手尾啊嗰啲，我覺得喺呢個年代根本就係唔存在嘅。係啊，因為我哋都有明星啊嘛，我哋明星大於嗰邊多好多。咩叫嗰邊啊？即係明星大於我哋要做呢件事帶俾我哋嘅缺點係大好多。我相信市面上絕大部分嘅商家或者可能車行都會係咁嘅想法咯。係啊，同埋冇咩大家都唔想搏啦，即係轉個頭。翻嚟都係揾你嘅啫嘛，傻豬嚟嘅係咪先？就算唔揾我，就俾人唱依家，又俾人唱，咁好難搞。喺 Face 度俾人屌到反皮，係啊，唔理想啦，係啊，呢啲哇好有啲差。唔係，但係如果你有啲嘢做唔到，我成日都或者唔理想，即係做得係即係可能有啲嘢你都要用啲額外嘅零件啊，或者替代品去取代嘅時候，你
我覺得你需要話俾個客知咯。哦，係啊，你話俾個客知，其實呢個係緊急維修或者可能頂檔嘅嗰啲，我哋都通常會講噶啦。其實嗰啲唔係最好嘅，但係喺依個 situation 入邊可以做到嘅方法，就喺依個價錢。因為而家真係好多客人都會講價錢，真係謹慎消費。咁我都會俾最好嘅建議你，就係你點樣做可以fulfill 到你嘅需要，或者即時用到架車、維修到架車嚟做標準嚟去做咯。係啊，OK，好掂啊！咁大致就係咁啦。好啊好啊！你有咩對於節目有咩疑問都歡迎喺下邊留言啊！嗰個撳個 long 撳個 long like share 係啊，多謝。係啊，好咯，咁 Thank you，下次下次見，拜拜拜。